我哋要到啦，可以見查查同埋雀啦。仲有少少驚慌嘅。太近啦！你留翻呢個中和翻啲啊！我咁樣就襯啦咩？係啊，好啲啊！你冇嘢啊？我中意方大同。你中意方大同係咪啊？我哋終於都一齊又搭飛機，今次又去韓國啦，又係櫻花季，但係今年應該睇唔到櫻花咧。希望有啦，呢個天氣真係3年前嘅。我尋日睇咗香港版嘅櫻花，係咩話嗰個？佛園而家。充斥住公仔嘅相機包，呢邊係藍色係，呢邊係紅色係。英粉同埋零件。哦，好勁啊！我就已經過咗關啦，落咗機啦，跟住而家咧就已經喺行李輸送帶啦。因為我自己係登記咗個 SES 啦，所以我就大概5秒鐘左右，跟住之後就可以過到個關。跟住但係先咧就要正常地排隊啦。咁所以係真係喺呢度呼籲大家必須要去韓國機場，大概整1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完成咗呢一個 SES 嘅登記程序。咁就大家可以到埗韓國嘅時候唔需要排嗰條奪命隊，亦都唔使要填任何嘅 form， 可以好似我咁非常之舒適地早個行李到。我哋要到啦，可以見查查同埋雀啦。等佢開門入嚟。曹操啊！緊張啊！佢遠遠地喎，係啊！佢放鬆嚟㗎，喺屋企啊。係喎，佢唔驚我哋喎。你仲想拍翻自己點算啊？係呀！你又化咗翻翻姐姐嚟揾你，今次終於唔係呃你啦，係咪啊？你咁樣係俾一手指佢。未試過。驚冇添咯，我驚，佢唔驚我啲指甲，我要咁樣啊嘛。人哋佢唔驚我啲指甲位啊，放鬆啦咁樣佢就鬆一鬆咁樣咯。係咪曹操啊？曹操本人啊係。曹操，牛鬼啊，曹操。曹操，佢啱啱大。曹操啦。襯晒色嘅喎，你個衫。咩白雪啦！終於都可以測我今次嚟韓國嘅行李啦。今次咧我就淨係買咗20kg 嘅呢個行李量啦，但係控制自己唔好買咁多嘢啦。我 hand carry 咧就淨係得我一個隨行嘅呢一個背囊嘅啫。冬天嘅話係非常之滿嘅，咁但係今次咧喺呢一邊咧就係滿咗，但係另外一邊咧係仲有啲空間嘅。咁而家咧都可以俾大家睇下我究竟今次咧嚟帶咗啲乜嘢啦。今次嚟韓國都唔係 stay 好多日，5日，預咗唔好買咁多嘢啦，逼自己啦，希望自己20kg 係唔會爆住咁樣翻香港啦，呢係挑戰，未試過成功嘅，咁但係今次就挑戰一下啦。好，首先大家眼見咧就係公仔啦、肉桂狗啦，因為我哋今次咧有個行程咧係去 picnic 嘅，咁所以我就帶咗呢個拎住一塊曲奇餅，跟住着住一身野餐 look 嘅肉桂狗。今次咧嚟韓國其實都仲係有啲凍嘅，咁所以咧呢度係有一件大褸啦，係羽絨嚟嘅，咁出邊係毛毛，兩邊着都 OK 嘅，唔怕會凍死。呢一個咧就係我嘅 picnic 嘅嗰套衫啦，跟住我而家身上嘅有一套衫啦，可能係影相用嘅一件褸啦，之後仲有啲內搭咧係for聽日行街用，黑色套裝嘅杯啦，係俾徐奧欣小姐嘅。奧欣，係初色啊！初色，你係蔡禮慧啊？唔係你㗎，係咪好靚啊？我嗰個買咗2個，一隻藍色，一隻黃色，容量都幾好㗎。係啊，跟住之後咧呢一袋咧厲害啊！我之前咧咪去 Seventeen 演唱會有一包咧執咗係演唱會嘅 outfit 啦，呢一袋咧就係今次 GD 演唱會嘅 outfit 同埋所有要帶嘅嘢喺晒入邊。速攻南會睇演唱會之前就要食呢個，跟住你嘅視力就會突然清晰。搞到我好想食。GD 演唱會嘅
衫啦，點可以冇佢個手燈咧？哇！佢唱歌嘅時候，佢上面會唔會話請你用幾多毛咁樣？冇啊，佢中控㗎。有得中控㗎，佢去到場館就會咩㗎啦。係啊，追星嗰啲好 high tech 㗎，佢哋嗰啲。係啊，你要入你個演唱會嗰個座位。Anyway，咁咧仲有啲黑色咧，就會係我哋聽日行街嗰個 look 啦。呢個咧就係我嘅 skin care 啦，當然係有啲 mask 啊。呢個先買俾我嘅嗰個洗面防兔仔。係我唔知呢個叫乜嘢啊，防止水濺到落隻手踭度嘅手腕巾，就有嚿咁嘅嘢啦。幾靚㗎，幾靚呢個嘢係我最近好 obsess 嘅神器，佢有幾個毛，佢有導入啦，即係搽精華就好快吸收晒，跟住亦都有提拉啦，跟住有顆眼嘅。好似有啲紅光。係啊，佢就係唔同嘅燈咯，佢又撈埋咗唔同顏色嘅燈，真係幾靚喎，係貝殼咁樣。係咪啊？佢真係又靚又好用咯。即係比想象中易。係咯，幾拎跟手型係幾好揸喎，我覺得。係啊，佢幾好揸手喎，我覺得呢個 size，但係其實佢好輕咯。大家都係咪覺得好吸引，覺得非常之好奇咧？等我咧為大家補充一下資訊啦。老實講，我屋企嘅家用美容儀咧係真係唔少㗎。雖然我都覺得咧係唔同嘅美容儀有唔同嘅功效咧，非常之好啦。但係以收納嘅角度嚟講咧，當然一部嘅美容儀可以處理到唔同嘅皮膚問題嘅話咧，就更好啦。啱啱大家睇到嘅就係呢一部 Art Skin 嘅 Monty Pro 啦。講到 Art Skin 咧，我相信大家對佢哋嘅 B3 精華咧絕對係唔陌生㗎啦。我自己都係佢哋多年嘅用家，亦都同佢哋合作過好幾次嘅。咁可以合作到好幾次咧，就證明咧呢個品牌同埋啲產品咧都係信譽可嘉啦，而且係好用啦，亦都係消費者都中意先係㗎嘛。所以今次 Art Skin 咧強勢回歸推出呢一部再生膠原液靈機 Monty Pro 咧，我係立即馬上進行咗我呢一個嘅人體實驗。大家首先咧都真係可以欣賞一下佢呢一個超級靚嘅珍珠貝殼嘅外形設計，相信佢純靠外表咧都可以籠絡到一眾嘅少女心噶啦。當然呢一部 Monty Pro 咧係真係貨真價實，有外在之餘咧都有內涵嘅。Monty Pro 咧係一部多功能嘅 3D 微電流感應家用美容儀，針對暗瘡肌膚、暗啞肌膚、鬆弛嘅皮膚都可以做到全方位嘅照顧。接觸面由32粒合成金密集電極點組成，極點量越多嘅話咧就可以越精準咁樣將精華咧去導入皮膚入邊。而個接觸面範圍更大嘅話咧，就可以越快越有效刺激到皮膚真皮層，促進膠原嘅增生。咁究竟佢係點樣做到全面嘅護膚呢？ Monty Pro 咧係用 LED 超光子暖敷，透過混合多種嘅光譜波長、複合光子去針對解決唔同嘅皮膚問題。當你以為 Monty Pro 佢只係市面上嘅其中一部一般嘅家用 LED 美容儀嘅時候，我要同你講，佢係有熱能微針導入㗎。一般我哋搽護膚品嘅時候咧，營養只係可以留喺皮膚嘅表面，但係使用 EMS 微電流微針嘅話咧，就可以將精華嘅活性營養成分咧去導入到皮膚嘅真皮層。加上你使用部機嘅時候咧，係會產生38至40度嘅熱能溫度，令到皮膚嘅溫度上升啦，張開你嘅毛孔，咁啊吸收你嘅護膚品營養咧就會更加有效啦。係咪睇到有少少一頭霧水，越睇越迷茫？唔緊要，貼心嘅 Art Skin 咧已經好精準咁幫大家咧去設計3個模式、3種溫度咧去改善唔同嘅肌膚需要，分別係全面模式、輪廓模式同埋眼部嘅模式。洗完面之後咧，就將你用開嘅精華又或者係 gel mask 咧搽上塊面，跟住之後咧打開 Monty Pro 去選擇你嘅模式啦同埋強度。個強度越高，溫度越高，同埋個震動感咧都會越高嘅。咁所以咧都建議大家一開始用嘅時候咧，都係由最低嘅強度開始做，慢慢再 build up 加上去。用嘅時候咧就記得用一個滑動嘅模式啦。咁我就中意由下而上、由內而外咁樣去拉。咁用全面模式嘅時候咧，你係會感覺到好似部機有少少吸住皮膚咁樣嘅感覺，亦都會慢慢感受到一個微溫嘅感覺同埋一個抖動感。我個人覺得咧係有一個好微妙嘅沙粒感，但係就一啲痛感又或者係辣嘅感覺都冇嘅，完全冇唔舒服嘅。但係咧就要避免喺同一個位置度停留太耐啦，咁就 keep 住喐佢就 OK。用完之後咧就用濕紙巾啊又或者濕布咧去清潔抹乾淨個頭咧就 OK 啦。咁如果你要沖水嘅話咧，就盡量避免到個叉電位啦。Monty Pro 係一個受到嚴格監管嘅美容儀，亦都獲得多個國際電器同埋材料安全嘅認證，所以大家都可以放心使用嘅。每日使用10分鐘就可以獲得全面嘅膚質同埋狀態提升。每週使用6日，連續使用1個月咧就可以見到效果噶啦。想同我一樣越嚟越往美麗嘅方向前進，越活越年輕嘅話咧，就趁而家入手呢一部 Art Skin 嘅 Monty Pro 啦。咁我將其他嘅優惠詳情都放喺 info box 大家去睇。跟住就有洗面機啦、牙刷啊、梳啊呢啲個人用
用品就一定要自己帶啦。咁但係粉底咧就因為同佢唔啱色，所以我就帶自己粉底啦。Skincare 講完，頭先個杯仲有呢一個袋啊，畢加索袋啊。係啊。呢一袋咧就係我嘅化妝品啦，我係超級中意咧用我嗰啲平時買嘢佢嗰個塵袋咧嚟裝，係內衣啦，同埋一啲襪子啦，仲有呢一對鞋。呢對鞋咧專係 for GD 演唱會。個篋最後咧就係有一堆嘅滴雞精啦。咁阿 Liz 媽媽咧就唔係飲開呢個 brand 嘅，咁但係佢飲開嘅 brand 咧就冇貨啦，佢就叫我冇乜所謂啦，就邊個有特價就買邊隻 brand，咁就買咗2個 brand 俾佢試，應該都差唔多味嘅啫。Carry On 有啲咩咧？今次因為係 GD 嘅演唱會，所以就 Peace-1 呢一袋都係塵袋攞嚟裝嘅，電器仔啦，即係相機啊、嗰啲叉電啊、adapter 啊、耳機啊咁樣都會喺晒入面。另外一袋 supplement 啦、保濕噴霧啦、相機要用嘅嘢，同埋一堆藥咯。我真係病到不堪，大家見到我開始拍片咧，就一定係已經好翻7、8先至會開始拍片。嗰時一滴滴口氣清新噴噴 Eclipse 啦、小鏡子、紙巾一堆、AirPod 應援棒嘅電池，我係帶埋俾啲 friend 嘅一齊去嘅朋友。銀包、passport、一堆口罩啦。以上就係我嘅開箱，我哋就即刻開始我哋嘅韓國首爾之旅。裝咗已經攰到要搞豬啦。執完嘢已經熱到要除衫，係咧呢位小姐佢仲係着到勁凍咯，着晒褸。再厚啲又有，再厚啲又有，我會久唔久換一換嘅。因為我嗰個體溫變化實在太……但係你明我而家 right now 係着緊短袖，但係你着緊件厚嘅啦。我一陣又會換 T 恤㗎，跟住我換完 T 恤之後，臨瞓之前我要換翻好厚嗰啲㗎。咁飄忽嘅咩？你個溫度係咯。阿查，你眼瞓到咁，不如你試下瞓覺啦，好唔好啊？嚇！隻狗眼瞓到咁啊！我一隻狗嚟㗎，我點樣瞓先啊？都要做看更啊！我坐台好攰啊，點算啊？凄涼咯！我掛住花花姐姐啊！喺度咯，花花姐姐喺度啊！今晚一齊瞓係咪啊？我要講埋咗，我要揾到就係跟自己啊！晨早嘅景象，呢度有雀，呢度又有隻狗。哎呀，佢擒咗上我個手啊！佢等陣會唔會又啄我啲指甲？雀雀啊！係啊，你好啊，小姐，你係咪嬰兒啊？鸚鵡嘅鸚啊？都仲係未成鳥㗎。係啊，都係嬰兒啊，我仲有少少驚慌。太近啦！但係我 National Geographic 嘅而家呢度啊！姐姐望過嚟啊！係喎，救命啊！震晒我真晒，起雞皮有冇人幫手？有冇人幫手？好驚！係啊係啊係，我哋保持少少距離嚇。好搞笑喎，好似貓。搣下個面珠仔先好啦，冇搣。哎喎，好大件。收晒啊！收晒。你再做多次。就揾右邊，跟住之後就到右邊㗎嘛。오늘도 난 길을 나서 我哋第一場 새로운 나를 찾으며 걸어 남겨둔 그림자 속에 빛을 쫓아 자유로워 다시 일어나 볼래 리듬 속 춤추는 나야 이별은 날 玩火插關，我同爸爸玩一鋪先。睇唔到嘅，係喎。好耐冇試過出街，亦都好耐冇試過行街，亦都好耐冇試過同呢2個女人同時存在喺同一個空間。廢音咩啊？可能我同隻雀仔講嘢講得多面，唔識用正常音量講嘢。你係咪要睇孖天 Kim 啊？就喺你右邊啊！你要同佢 say hi 咩？去到迪士尼喎。但係孖天 Kim 袋咧係咪都有啊？冇啊，冇咩？冇啊，係啊。你今日要買全部粉紅色嘅啊？但係呢個類型嘅袋咧，我又好似有好多咯。
係啊，聖水一定要嚟呢度打卡。但係今日主要目的咧就係先要入呢一棟 Day6入邊迷失自己啦。而家變咗櫻花，我上次嚟嘅時候咧，呢一間咧係紅底主題嘅，而家變咗櫻花。上面 cafe 咧都係好多人上去打卡影相咯。cafe 上面嗰一層呢度仲有 clearance 啊，勁多布甸嘅 clearance。Cafe Day6，豬呢邊就係景點啦。我哋喺呢個小台子。你留翻呢個中和翻啲啊！我咁樣就襯啦咩？係啊，好啲啊！喂，你係咁望住嗰度發呆係點樣啊？佢係真係真，佢用意志力練。係啊，係啊，係啊，變咗。望嘅眼神。究竟有幾想贏嗰個假髮？係咯，我都係咯。就係要呢啊！好啲，好啲㗎。點解會好嗰啲嘅？因為飲慣咗咯。飲慣咗。加啲雲呢拿好啲㗎。係啊，你要撈埋㗎。但都好難接受咯。我切咗上面頂嗰嚿粉紅夫人。呢個應該冇問題嘅。OK 啦。但都唔係咁 OK 嘅。即係點啊？唔係好想食啊。要掠啦。唔捨得食落去啊。捨啦，仲有一粒啊！你都好似一言難盡喎。因為頭先頂嗰粒咧個泡芙入邊冇餡，呢個泡芙有餡㗎。入邊係咩啊？都係 cream。一咬落去就有啲凍嘅 cream whip 出嚟咁樣，幾好味。幾好味添啊 ！OK，呢邊另頭啊，我老婆餅咁樣。唔係係嗰啲消化餅。正常喎呢個。係咩？本來最正常嘅味就係餅底。係咪好正常啊？係咪最好味啊？真係好暗黑啊！佢終於睇啱嘢啦。呢個顏色嗰啲呢個紙巾係啊，呢條得。睇唔到咁樣樣，臘腸咁臘腸嘛。你最中意食㗎？係啊。有油脂啊！呢個似你？你冇嘢啊？你中意邊個啊？我中意方大同。你中意方大同係嘛？佢骨架比較大。係啊。好，我唔會用。思思，而家你要認得佢哋啦。呢個係邊個？呢個係隊長。Yes。跟住咧，呢個係 producer。Yes。係啊，呢個係倉鼠。冇錯。老虎，係尊重翻。啱啦。呢個係唔記得咗呢個啊 Joshua。哦，佢特點係咩啊？我最愛咯，佢特點就係好有你嘅風格哦。塊面好粉喎，原來汪峰。好型啊！再俾多少少迪士尼嘅感情激先。大家見到個天都黑晒，但係我哋嘅孕媽媽而家要飲緊暖水啊！飲緊熱水。我屋企帶出嚟嘅呢支，我屋企自己係邊個 brand 嘅？講嚟真係韓國最出名必飲嘅呢一個。其實我真係覺得好飲，喺 O1 成日穿喎。佢識聽㗎，佢識聽銀地。出銀地啊！咁佢做咩係銀地㗎？係啦，佢食嗰條鏈，個腳鏈咯。哇！真係奶大膽喎，我覺得雀仔。係咯，佢係 feel relax 㗎咁樣。佢而家鬆咗少少，係啊，開心。